而家內地啲別墅咧，真係越嚟越捲啦。如果毛坯別墅咧，有啲人可能會比較嫌棄。咁呢個咧係蘭潮嘅別墅，業主全新裝修好先咁攞出嚟賣，因為佢唔想拖太耐，佢就想裝修好，俾啲客人買咗，唔使再花心機去裝修，就早啲買呢間別墅，唔使再同其他業主喺度磨嚟磨去。所以話呢個業主係英明嘅，裝修好先攞出嚟賣。咁佢賣嘅價錢咧就係400萬出頭，430萬左右咯。當然業主咧佢開呢個價咧，我覺得係可以傾嘅，而且就比較大程度咁可以傾多啲啊。咁你哋睇到嘅就係1樓嘅呢個大廳。咁咧嚟睇個蘭潮嘅別墅，好多人都知道佢個花園係下沉式嘅別墅。咁我哋先帶大家睇呢個花園啦，佢花園係比較特別嘅。呢種別墅嘅花園咧係叫下沉式嗰種花園所以你就嚟到呢度。不過佢個花園咧就全部做好硬化所以如果喺內地買個別墅咧翻嚟同啲朋友屋企人組織下 BBQ 都係幾開心噶啦呢度做埋個嗰啲休閒個台喺度。咁佢呢個別墅比較大嘅特點就係喺三鄉咁多別墅當中咧，佢係屬於嗰種單邊位嘅別墅。以前咧，你同人哋買啲別墅呢種地方係同人哋黐埋一棟牆嘅。咁呢度咧就係單邊位，做出一個側花園過嚟。所以話你話有冇優點咧？喺三鄉一個正中心位置去到一個單邊位別墅，430幾萬係報價但係咧，如果睇啱係可以傾嘅大明同大家講如果翻嚟揾大明睇樓咧，每一個房大明都會盡全力去幫大家去同業主傾下價格，盡量攞到個最優惠嘅價格俾大家。咁花園就睇咗啦，係嘛就單邊位嘅。咁呢度個小區好多花園咧係冇有側花園嘅。呢個側花園咧係呢一排唯一嘅一套係有側花園嘅。咁我就想去1樓睇咯。咁大家過嚟睇下頭先我哋喺度講嘅時候，係咪睇到呢個廳比較大氣下沉式嘅大廳咁佢連呢啲背景牆椅都已經全部做好晒啦吊頂。其實如果裝修一套咁嘅別墅咧，其實都係要花唔少心機同埋金錢嘅。但係咧呢個別墅咧，佢就係業主知道而家賣別墅咧，要想賣得快，就要裝得好，全新攞出嚟賣。咁咧你唔嫌棄嘅情況下，咁係可能眾多對比起嚟，呢套咪有優點咯，係咪先？咁咧呢個別墅咧，佢1樓咧，佢係餐客廳一體化，呢度做到嗰啲圓台然之後咧呢度都做埋細節俾你呢啲牆呢啲都係全屋定製嘅。而且大家睇下呢個插座充電即係唔使買充電頭，直接攞數據線插入去得噶啦呢啲咁1樓咧，佢呢度咧做個廚房都比較大氣呢個廚房冇事，所以好事嘅呢度仲隔到一個房仔出嚟可以作為客房又得，作為嗰啲工人房又得簡單一個細嘅房間。咁咧佢門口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別墅我覺得就採光通透比較好好多落地玻璃窗所以話就睇起身就冇咁壓抑咯。呢種門口佢係咁嘅，都係要上階梯嘅，係嘛？好啦，咁言歸正傳啦。睇完1樓咧，大家想問下2樓係咩樣嘅？2樓咧，佢係做埋2個套間嘅咩叫套間即係2樓嘅呢2間房咧，每一個房都有獨立嘅洗手間就係你如果冇套間嘅話，你晚上有啲人住喺嗰度上廁所要行出門行出房門再去洗手間上。咁呢個套間咧就係唔需要直接喺自己房間就配埋一個洗手間，呢啲叫套間。而且佢都有嗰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你睇下嘛，都係基本係冇有嗰種暗房，全部都係採光好嘅亮房。咁3樓咧又一樣，3樓係有2個套間2個套間，就係3樓2個套間咧都係
有獨立嘅洗手間，咁即係2樓、3樓一共有4個套間。咁咧，佢呢個房咧又做埋地下車庫嘅，地下車庫咧再行入嚟咧就係呢個娛樂間娛樂間咧再連埋上邊個花園係打通嘅，所以話呢個蘭峭嘅別墅全新裝修嘅，開價400萬出頭，你覺得有冇興趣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大明可以幫你賺到400萬樓下，好嗎？好，咁呢期到呢度，see you。